发展。有钱人真麻烦，岂有此理！快最後個叉啦！叉，成日都話叉。喂，好翻嚟啦！叉餐飽噶啦！喂，係咪呢度啊？係啊，喺呢度啦。哎呀，乜呢度咁陰森嘅喂？仲講都遠埋啦。咪嘈啦！唔係，過去嗰邊睇下。係咪啊？喂，咦？係喺呢邊咯喎！喂，喐手！咁巧嘅嚇！哎呀，捉龍魚咋？這個生人生膽，喐手啦！哎呀！大佬，你冇怪莫怪啊！冇法你老人家都係冇辦法嘅啫，對唔住啊！係來，最多我哋燒燒就燒啦，快啲攞香嚟啦！又怪莫怪細路仔唔知。哎呀，大吉利是！未花㗎。哎呀，未花都要喐手㗎啦，我哋收咗人錢㗎啦嘛，嗱臨啦！喂，喐手啦！不如咧，由我先嚇。點子逼點着誰人做大逼？哎呀，唔知，跟住再嚟過嚇。點子拆點着誰人做大你啦！試就試啦。哎呀，哇！啲牙咁利嘅。咦？變咗色啊！嘿，如果唔係咁，咪點會咁值錢咧？係啊，攞嚟睇下。哇！俾我睇啊！我邊個睇啊？我都睇啊！哇！喂，冇睇咁多啦，快啲做埋啲手尾先啦！走。對唔住 ，sorry。阿媽，哎呀，我數落得啊，手斬㗎嘛，點解你揀我啊？死啦！快啲嚟幫拖啦！生人唔生膽，執嘢走啦！咩啊？好大隻雀咩？小明，你攞翻粒珠啊！抌粒珠過去啦！接住啊！抌翻過嚟！俾翻你啊！哎呀！你揸住先啦，我對付佢。係啊，甩豬價值連城，都係你揸住好啲啊！係冇啊！你揸住咧！自己啊！喺嗰度，喺嗰度啊！
係喎，做點啊？唔係啦，喂，走啦，快啲走啦！走啊！喂，石油婆，整兩支啤酒嚟啊！嚟，啤酒啊！喂，頭先我哋見到隻嘢，係咪邋遢嘢嚟啊？你都傻嘅，成隻嘢跳下跳下，仲唔係邋遢？你見唔到周寶死嘅咩？咁點算啊？我哋仲得罪咗佢添喎。喂，佢會唔會跟住我哋嚟啊？唔會啩？人哋話時運高咧，就紅光滿面。如果呢個人啊時運低咧，面青青嘅，喂，係咪好似楊生咁啊？癲啊！楊生嗰啲啊係霸氣嚟，百毒不侵，就算邊個鬼神見到佢都走啊！所以佢撈偏門。喂喂，講翻正經啊！周寶啊死咗，啲差佬遲早查到嘅。我諗我哋真係要着草啊！啊，着草啊？唔係咩啊？又要避啲差佬，又要避嗰隻嘢，咪啦，都係問楊生攞翻啲錢着草啦。立豬咧，豬咧，我吞咗啦。吞咗啊！我哋嗰幾皮嘢人工你吞咗落肚，一啖拋落口啊！而家喺肚係嘛？湯肚，湯肚，有婆，我當你。唔係有心嘅，最多嘔翻出嚟啊！啊，得啦，你講㗎，即刻嘔。司徒喎，咩事啊，大佬？冇嘢，攞箱啤酒嚟。即係兩支嚇。啤酒一大箱啊！一大箱啊！仲有攞埋個漏斗嚟添。漏斗。漏斗。啊，有快啲有有。喂，嚟啦，搞乜鬼啊？慢慢嘔啦嚇。家暴先啦。哇！哎呀，喂，你哋做咩嘢啊？喂，做乜啊？喂，你哋想點啊？想點嘔啊？你哋想我點嘔啊？有漏斗啦，不過唔係呢個。呢個堅啦。喂，唔好啦，唔好搞足人命啊！嚟，飲爆啊！飲啦！慢慢飲啊！飲醉先會嘔㗎。慢慢飲，慢慢飲，慢慢飲。喂，做乜嘢啊？我以為你哋入火水添。誒，咪嘈，得㗎啦。喂，哦，乜冇㗎啦？冇咩？嘔啦，慢慢嘔。喂，嘔啦，嘔啦，嘔啦，嘔啊！仲嘔？嘔啊！咁樣點嘔得出㗎？點知嗰度啊？屙咪屙得出咯。佢唔屎急啊，點屙啊？我老公成日都屙唔出㗎，全靠金油條。等陣。金油條，哇！咁抵！哇！喂，你哋冇亂嚟啊！哇！你哋又想搞咩花式啊？哇！冇快啲啊！快啲！嗱，金油條啊！哎呀！喂，喂，放咗我先講啦，放咗我落嚟，唔該你哋。呢啲咧就叫做走後門啦！我撻！哇！得咗啊！菜整爛太晒我啲地方。睇粒豬，我哋得到手啦！我哋攞去同楊威講數。喂，得唔得㗎？點解唔得啊？我哋揾條命去搏㗎喎！就算走得甩黃氣啊，都走唔得嗰隻嘢啦！起碼要佢50萬啊！燒個崩都唔睬佢啊！有咗50萬，我哋就發啦！係喎，而家粒豬喺我哋度，就算搞大件事，對佢都冇好處㗎。係啊！啊點啊你？點啊？嘢嘛？我嘅後門啊！你個後門冇開到。呢批出土文物同古董，市值大約850萬美元。喺7個月前，呢批古董唔見咗。中國大陸有關部門同國際刑警相信呢一批古董已經或者係由不同嘅途徑流出國外啦。而接收嘅目的地最有可能就係我哋呢度香港，所以要成立專案小組。而呢單 case 係由我哋嘅高級督察黃慧山負責。而家等我哋介紹黃慧山高級督察。
，sorry madam，1368李少師報道。喂，閂門啦，死肥佬！仲唔快啲？係，yes madam。我初初做男子漢嗰陣時唔係咁噶，嗰陣時咧我體格又好，身材又 fit 喎。 1368。Yes madam。黃督察，呢單 case 交俾你。 Yes sir。李小師，埋位坐。 Yes madam。好啦，我哋繼續。嗱，呢間就係威鵬船務公司。喂，你做咩踢我啊？又係你啊，李小師係嘛 ？Yes madam。呢間係威鵬船務公司嘅船廠。威鵬公司嘅董事長係叫做楊威。楊威有2個得力嘅助手，一個叫梁輝，另一個叫陳明。楊威嘅背景非常之複雜，佢除咗航運之外，仲經營地產同古董。聚寶軒係佢嘅。你哋係經由電腦挑選出嚟嘅人才，其中有脾氣暴躁嘅。 Madam， 咁你即係話我啫？係啊，歐善紅，你係暴躁咗少少，不過以你嘅身手同智慧，擔任呢件任務都幾適合嘅。因為我哋今次要對付嘅極有可能係一班悍匪。你係自由搏擊冠軍 Yes, Madam。87同88兩次內部公開賽，我都攞到獎。好，我哋嘅任務就要破獲呢個走私嘅犯罪集團。我哋直接向警務處長負責 ，over 任何環頭。為咗保密，我哋由而家開始改用無線電話聯絡。我哋今次行動嘅代號叫關人鬼事。今日龍，你去資料部攞預定嘅資料嚟，大家研究一下。順便去指紋部借周水先嚟幫下手。 Yes madam。杨老板，他们来了。歡迎你，于雲士先生。 Hello，How do you do？ 楊先生，我冇太多時間，我哋開始傾生意好冇？你上次寄俾我粒珠嘅資料，我已經收到啦。青碧珠揾到啦。我用咗好多腦筋，嘥咗好多時間、人力、物力，價錢冇問題，1000萬。係唔係派古董同青碧珠一齊？淨係嗰粒珠。咁樣派古董點交俾我？我有船啦，我知你有船，我仲有好多人添。人我都有。Sophia 佢係古董鑑證專家。 Hello， 楊生。你好。佢哋2位喺我香港嘅代辦。楊生，你好。你好。除咗古董之外，我對於中國有好多嘢都好有興趣。係咩？譬如咩啊 ？Chinese Kung Fu。I show you。我就唔識呢啲花拳繡腿啦，有冇興趣切磋下？歡迎。唔該。哎呀！
算啦，算傻啦。好啦，夠啦，我輸啦嚇，算傻啦，算傻。咁我哋筆生意點啊？哦，係你嘅，一定係你嘅。喂，準備好未？得㗎。冇錯，係企定，少少，站好點，站好了，不要亂動啊！是胖子，1368。肥師，唔好開船住啊！唔該你，俾我影多張添。大佬啊，你知唔知你又肥又論盡㗎？差佬啊！我走啊！差人啊！咪用你啊！唔用啊！行埋面，你哋咪喐支針，放低槍，全部放低槍。咪喐啊！全部咪喐，行埋去，冇亂嚟啊！啊！咪亂嚟啊！喐嗰個死嗰個，劈你啊！下邊啊，行埋去啊！行埋去，咪喐啊！有本事抌低啲嘢隻抽啊！隻抽咪隻抽，4八婆啊！咁好未啊？咪喐啊！差人！咪走啊！唔好逼我，唔好逼我開槍啊！都住佢！大家小心啊！水師163啊！水先，點啊？手榴彈，快到埋我啊！到埋我，嚟開船！估唔到呢次嘅行動咁失敗。一日都係你啦！如果唔係你跌咗個手扣出嚟，咩事都冇啦。係啦，阿紅叫住你都唔聽，正一阿崩叫狗，越叫越走啊你！我聽唔到嘛，佢哋又趕住開船走，有咩辦法啫？你得啦你，水仙就係咁樣俾你累死噶啦！你有冇諗過你哋幾個都冇槍嘅啫？哦，你咁樣照顧同事嘅安全啊，叫我哋以後點同你拍檔啊 ？Madam， 肥師係應該受到內部處分嘅。我都唔係有心噶嘛，水仙嘅死我都好難過噶嘛。我哋係一組人，應該謹記呢次教訓，以後嘅行動絕對唔能夠再犯錯誤。而家最重要嘅就係拉呢班兇徒歸案，我哋唔能夠俾水仙白白犧牲嘅。我一定要同水仙報仇。點報啊？佢哋係咩人，我哋都唔知啊！咁咪係咯。咁好啦，我哋即刻出去掛料。有料到。喂，係咩話？我阿爸佢入咗醫院。維山，你會喺度嘅？哎呀，阿爸，你冇事啊嘛？我冇事啦，我明啦，梗係嗰班馬騮仔啦。哎呀，發神經咩？俾你嚇死人啊！唉，咁我一陣間慢慢講你聽下。老趙，你冇事啊嘛？冇事。喂，我個女維山啊，細個你抱過㗎，你仲認唔認得啊？認得。你放心，
一陣間我叫我幫你查下，睇下到底邊個幫你。先生，我要送佢上病房啦，你上唔上去？好啊好啊，我幫你推啊。阿爸，咦，一叔，點解你喺度嘅點解你哋？Madam，你爸爸點啊？冇事啊嘛？冇事啊？冇事，哦，乜一叔係 Madam 嘅爸爸？係咯。喂，唔通老豆都有燙傷嘅？阿維山啊，老趙單嘢你幫手查一查，無端端俾人搏，好彩我避雨咋，咪死咗你有知啊？阿爸係人哋個環頭，唔使我啦啩。我唔理你環頭唔環頭，阿爸唔好咁多事啦，我好難做噶嘛。唔使叫阿爸啦，我都係沙展，你唔去我去。阿爸，你退咗休噶啦。乜退啊？嚇黐！哎呀，一叔啊，你係咪冷親呢？乜冷親啊？激親啊！真啊！我哋走。一叔，喂。赵太平当时就在这里受伤的，你们看看，这是在现场发现的。Sergeant，把它记录下来。 Yes，Madam，凶案现场在哪儿？在那边。带我去。走。死者位置在哪儿？在里面。就是这儿。有没有查到身份呢？周宝，年龄38岁，是香港居民。哎，这个死者死得有点怪，胸前血肉模糊，行凶的手法很残忍。到底是什么凶器把他弄死的呢？暂时还不清楚，驗屍報告未到。Madam，呢塊布係今日最新發現嘅，仲有一塊玻璃碎片，又唔似係眼鏡，係咪電筒啊啦？係咪窗嘅玻璃啊？你睇風水啊？我哋係嚟查案㗎，入去問下人睇有冇唔見嘢啦。問邊個啊？住客啊！住客？睇下佢哋有冇唔見到啲金牙金鏈？呢度發生咗事啊，一定係同呢味嘢有關㗎啦。真係要問啊？咁啊，梗係啦。開棺。Madam，真係要開棺？係。徐推。This is an order. 空嘅。啲貨咧，一件都冇失。點會有差人喺度？有驗仔啊？我都唔係好清楚啊，楊生。楊生，亞馬遜河新到嘅食人倉108條，已經好餓㗎啦。點解事前唔查清楚？我已經好小心㗎啦，嗰度平時冇人到嘅，楊生。壞腦嘅你，我捉條上嚟。楊生，將佢倒入池。係。你哋坐陣，我通知楊生。楊生，有幾個人揾你啊？好地招呼下佢哋。祝你哋成功啦！哇！喂，大佬，唔係啩？你又嚟過啊？唔係灌你，放心啦。係唔好意思啦，飲。嚟飲杯，飲杯，嚟，喂，飲杯啊！飲。
件貨到手啦。貨咧我哋攞到啦，但係要傾下。你哋已經收晒水噶啦。係啊，錢我哋攞到啦，但係我哋損失咗個兄弟喎，所以要攞翻啲補償，順便着草。做呢啲嘢，國安天命噶啦。一皮嘢都未夠買警風散。仲有啊，周會俾僵屍插死啊！定啲，唔好咁怒嘈啊！件貨咧，俾佢睇下咯。貨咧就喺呢度，我驚你揸唔到 fit 喎。咪啊！哎呀！哎呀！死啊！哎呀！楊生，立住喺呢度啊！我哋用命搏翻嚟嘅，我哋只要50萬走佬咋？打死狗講價，唔好講得咁難聽。我哋死咗個兄弟，又惹到隻鬼，我哋都係冇辦法嘅啫。食得鹹魚抵得渴，冇咁嘅規矩。楊生，個規矩係人定出嚟嘅，我哋都係迫於無奈啫嘛。立住喺呢度，俾你啦。你立住係真係假，要專家鑑定。錢唔係問題。哦，最好而家啦。 5日之內，我會俾錢你。 5日？如果冇錢，我哋報串㗎。報串？嗯。走啊！楊生，係我做錯，我估唔到佢哋咁唔懂規矩，直接嚟揾你嘅。我錯，我抵死，我唔係人，我抵打。我叫你嚟，唔係話責備你，咁你又何必？多謝楊生，楊生，相攞出嚟啦。佢哋問我要50萬，你點睇？50萬本來唔係咩大件事。 不過佢哋話要報串，手尾未免太長啲，我唔中意俾人勒索嘅。查理，咁楊生嘅意思係？我已經講咗啦，我一向嘅作風係乾淨利落。啊，呢一次你一定要做得好好睇睇。你立住，你去鑑定下。哦，順便同伊雲士約好時間。係，楊生。 我識做啦，一定要無聲無臭，乾手淨腳，明嗎？嗯。你可以走啊，7个球啊，666。看着。我哋過去啊！乜咁開心啊，Robert 仔？咁啱啊，師姐，我啱想埋單，
讓張台俾你啊！趕住走做咩啊？相請就不如偶遇，我有好多嘢要同你講啊！我已經做咗正行噶啦，冇咩好講啊！哦，咁做咩正行啊？夜總會公關啦。哦，咁咪識好多人，你咪做埋扯皮條？師姐，你唔使咁窒我嘅，有好多嘅大生意都喺夜總會斟成啊！伙計埋單，我為促進社會繁榮啫。先生謝謝。等我嚟，唔使客氣啊！哎呀！乜你咁唔小心啊？阿姐有嘢要問你。哎呦，我什么都不知道啊！你想知道啊？去查百科全书嘛。我就当你是百科全书，我问你什么你就答什么。你要说句假话，我他妈让你不好受。我现在已经不好受了，你他妈警察就打人呐！叫经理，我要叫经理啊！经理，什么事？什么事？没事没事，他们干什么？他们玩的高兴，跳霹雳舞嘛。哎，你们接着跳，接着跳，快！没事，喝酒喝酒。再来一杯。这杯子好可愛啊！邊個 pass？佢哋猜緊會啫嘛。嗦啦嗦發咪哆啦啦嗦。哦，你唔出啊？當輸㗎？喂，做咩打我啊？我唔玩啦！爆！我都話唔玩咯！收埋呀，收埋都當你輸㗎。哇！有冇見過陳明？哎呀，冇啊！唉，我淨係見過黃蝦咋。幾時啊？前幾日咯，我見到佢還翻盤水飛大隻錶，佢呢幾日都唔知幾掂啊！其他嘅我乜都唔知啦。喂，邊個係黃蝦啊？啊，黃蝦？咦，老夫，你咪識得黃蝦嘅？喂，頭先邊個話識得黃蝦㗎？喂，走啊！我走啊！走走開場！唔該。唔係咁邪嘛？啊 ，perfect，估唔到呢條小坑橋仲咁使得啊！撇啦，撇啦！壓落去嗰度啊，係。
咦，老虎！喂，我走啊！停車！差人啊！點啊？放咗。喂，呢度係窩仔街，要架黑車，冇錯，唔該。趁佢哋未食完碗麵，對冧佢。係。喂，點解仲唔見老虎出嚟啊？我點知啊？食嘢啦。喂呀！拍鬆啲啊！哇！有冇搞錯啊？冇用錯啊！真好彩啦，唔死得。啊！仲唔死？差你！俾佢走得咗，點樣楊生交代啊？唔對路，撇！咩事啊？警察先生，告佢，保護我啊，保護我啊！我要告佢哋，我要告楊威，我要告曹差你啊！你話要告人啊？告邊個啊？係曹差你定係楊威啊？兩個都要告，係佢哋要我哋外開棺材嘅，搞掂咗之後又要殺我哋。警察叔叔，我接受你哋嘅保護，保護我啊！放心啦，我同你落咗案噶啦，你而家翻去先，我會搵人同你調查嘅，走先啦。走先，我唔走先，我要坐監。你而家又冇犯事，咁坐咩監先得噶？冇犯事啊！喂，做咩？殺人！家姐你點啊？冇事啊嘛？帶佢去拘留所。啱啦，喺我坐監啦，我坐監啦。安全啦！阿 Sir 啊！咩啊？咪話有皇家飯食嘅？揸住啊！哦，得皇家麵包咋？要唔要啊？哇！皇家麵包鬆夾化，好味啊！幾好味，好味道啊！哈哈哈！楊威，嚟殺我啊！嚟懟冧我啊！哈哈哈！鐵槍風味，你呢次聞都聞唔到啦啩？黐，咩事啊？做咩啊？喂，你嘈冤巴閉，你做咩啊？黐線嘅，你食屎啊！喂，你做咩啊？放手！呢張嘢點得嚟㗎？哦，喺曾家祠嗰度執到㗎。哦，你哋總算去過曾家祠檔。曾家祠嗰度，除咗你朋友受傷之外，仲發生咗命案添。有個人叫做周寶嘅死咗喺嗰度。
哦，李芳佢哋唔係想作戰老趙啊？唔係噃，一叔，老趙嘅財物一啲都冇失到喎。哦，嗰度又冇咩好偷啊。我哋都唔知點㗎，喺現場只係執到呢塊券咋。唔通佢哋想打劫陰司佬？咁多支符者也，你哋梗唔識啦。呢篇嘢呢係曾昌寫嘅，佢話佢死得好冤枉。冤枉？啊，嗰個曾昌呢原本係個太監嚟嘅，佢話皇帝啊飲醉咗酒，賜咗粒情碧珠俾佢，點知皇帝醒咗之後呢，就完全唔記得晒呢件事，仲話係佢偷嘅，要賜佢死。咁曾昌被賜死之後，就覺得自己好冤枉，於是呢，就寫低咗呢篇嘢嚟申訴佢個冤屈咯。一叔，你唔係當真嘅係嘛？哦，你唔好話，可能係真噶。就算當佢係真噶，咁邊個皇帝啊？中國最後一個皇帝到而家差唔多80年啦。你睇下張卷啦，霉都未霉過，我唔係好信咋。不過唔知點解喺度啫，嗬？係咁我唔知啦。有辦法，我哋攞去驗下，一驗咪乜都知咯。哦，咁你攞去驗啦。我去聽歌啊。好。不如你哋去跟阿高佬權條線啦。咁我哋走先啦。阿爸，你為咗獎未啊？喂，喂，再見你，我見到你，唱啊！再見你，一啲音樂細胞都冇噶。呢粒咁嘅嘢，值成1000萬噶喎，真係要認真睇清楚先得啦。僵屍啊！電死！嚇，可以嘅。嚟啊！死啦！死啦！死啦！仆街啦！去邊啊？鍾馗啊！得咗！鍾馗捉鬼啊！鍾馗捉鬼啊！嚟啊！出嚟啊！出嚟啊！驚啊你！驚啊你！
幅畫死得我連傷口都冇埋。冇搞錯啊！咁離譜嘅，人又唔喺度，門又打開晒，哇！差人，哦，差人啊，咁啱啦。咁晏啊，都仲未開鋪啊？唉，我哋鋪頭咧，尋晚唔知咪半夜俾人哋走入嚟，搞到亂晒大龍，唔知有冇唔見嘢啊？你係負責人啊？唔係啊，我打電話又揾佢唔到。咁你哋嘅經理係咪曹差嚟啊？係啊，你點知啊？你有冇辦法揾到佢啊？我都話揾佢唔到咯。咁點啊？有冇損失啊？唔知㗎，我伙計仔嚟㗎咋。你仲唔話佢知？我唔知點揾佢㗎，我淨係知道我哋嘅東家係威鵬地產公司董事長咧就係楊威先生，不過我從來都未見過佢㗎。咩㗎嘛？曹差你又唔喺度，咁我哋嘅線索咪斷晒咯？咩同啊？呢度揾唔到正主咁點啊？咁你話應該點做啊？ Madam 啊，老婦俾車撞死咗，而前晚黃蝦有一停車場俾人懟冧咗，仲有啊，陳國權點解會喺拘留所裏邊離奇死亡啊？係咯，我話最奇怪就係劉韻，佢俾兵隊死，絕對唔係偶然。我懷疑係冷血謀殺。啊係啦，陳國權去差館報案，咪話要告楊威嘅。差館啲人話佢神經病唔理佢喎。我而家懷疑呢幾個人嘅死呢，可能直接間接同曹差理有關嘅喎。而家既然揾唔到曹差理，我哋可以直接去揾楊威嘅。揾楊威？係，我想去佢屋企坐下。 Madam 啊，咁唔係幾好啊，我驚打草驚蛇喎。唔緊要，我哋唔提呢幾個人咪得啦。我哋可以就佢鋪頭呢件事去訪問佢噶，當做警方注意一般嘅治安問題啊嘛，借題發揮啊。係，冇錯，借題發揮。我哋行啦。OK 啦。喂，你聽到嘅嘢要保密啦，將來要作為呈堂證供啊，知唔知道啊？記住啊。楊生。楊生咧，楊生，楊生，你搞咩啊？古靈精怪！楊生，粒珠我俾翻你啦，我要去避一避啊！到底發生咩事啊？我四圍都見到鬼啊！鍾馗，張飛啫啩？我叉，冇咗！鬼話連篇。楊生，我尋晚喺聚寶軒見到鬼啊！如果唔係呢幅畫，我尋晚已經死咗啦。你放心啦，閻羅王唔會中意你嘅。唔係咧，我都係走咯。你走去邊啊？我要去前門避避啊！喂，差你啊！哼，淨係生人唔生膽，就算有鬼啊，人怕鬼3分，鬼怕人7分，我就唔信有鬼啦，戇居。差你？啊！原來佢嚟咗呢度喎，唔知佢想去邊呢？1683 ，Yes， 你留喺度主持大局，等我翻嚟。哦。乜係你啊？
精彩，精彩，精彩！嚟，繼續啊！楊生，佢係差。你老母啊！哇，好嘢喎！嚟玩下，嚟玩下啊！哦，係差婆，唔係差老母。呢度私人地方，你由邊度嚟，由邊度出翻去？曹差你究竟去邊呢？跟住佢咪知咯。乜咁痛嘅？啊！無端端又會死火嘅。冇事啊。Madam 啊，點解佢架車會停喺度嘅？我點知喎？好，又睇佢點。死啦！哎呀！哎！哎呀！中鬼！叉！啊！仆街啊！連頭都冇埋！喂，老友，喂，做咩你？喂，使唔使幫手啊？喂，老友，你做咩啫？Madam 啊，好想喐你咁喎，賤格，去死啊你！救命啊！哎呀 ，Madam 啊，佢真係就死咁啊！唔係咁靚係嘛？叫佢死就死。call 翻總部叫黑車嚟啊！好啊。師姐，正話見你好瘀啊！我聽你命令唔敢出嚟幫。收爹啦你！喂 ，Madam 而家翻嚟啦，你哋全部過嚟門口集合啦，吓 ？Madam， 你做咩啊？我冇事啊。Madam 啊，嗰條線點啊？死咗。死咗？係啊，入邊有咩動靜啊？冇咩動靜啊，有架車入咗去，而家仲未出嚟。Madam 啊，差你點死㗎？入去問下咪知啦。哦，師姐啊，你塊面冇嘢喎。我塊面污糟咗咩？頭先嗰啲咧。Madam 啊，我哋入去啦。撳鐘啊！你喺嗰度啊。楊生，啲差佬全部到晒。請隨便坐啦，咁多位。請隨便坐。請坐。請坐。我哋使唔使執生？淡定啲。坐。係呢？喂，我有咩事啊？黃幫我辦。楊生，有個唔好嘅消息，你聚寶軒嘅經理差你1個鐘頭前死喺西貢公路。撞車？唔係喎，楊生，
係啦，我哋有幾個問題唔明白，所以特登嚟向你查詢下嘅。佢有冇吸毒或者係食大麻嘅習慣？佢係你間古董鋪嘅經理啊，咁錢銀貨物方面清唔清楚？佢平時多數同咩人來往呢？或者同咩人有仇口呢？最近發生咗幾件兇殺案，據我哋調查所得呢，係同一件古董有關嘅。佢有冇個人嘅私幫生意？唉，好啦，黃北文，查理只不過係我僱員，佢嘅私生活我並唔清楚。你嚟問我咁多嘢，究竟想點啊？我唔係幾明白。楊生，我哋只係想問一啲有關死者嘅資料啫。我最唔中意理人嘅私事，你一輪嘴問我咁多問題，我感覺到我嘅尊嚴受到挑戰。你想知道咩嘅，去問我律師啦。唉，楊生，我諗你對我哋有啲誤會啦。冇咩好誤會。楊生，請你冷靜啲。我哋只係想請你提供一啲有關死者嘅資料，並無其他。請你哋扯，立即離開呢度。對唔住，打攪晒，我哋走。楊生，佢哋踩上門呢趟真係俾查理害死。放心啦，過咗海就係神仙，冇證冇據，奈我哋唔何嘅。你準備啲時裝俾伊雲氏嘅人睇啦。毛髮就難睇，鋪褲啊難睇，唉，照住得佢啊！唔好走住，有啲唔妥。咩唔妥，Madam？我都唔知。今日入去嗰兩個人唔知做咩嘅，使唔使留喺度 𥄫 下？邊個地方可以睇得最清楚？哦，最清楚咪師姐今日去嗰度咯。哎呀，咁你帶我哋去睇下。去啊！好。Madam，小心啊！有人砌磚啊！砌磚係啊！冇嘢嘅，又聽唔到入邊講嘢。有好多車喺度喎。啊係喎，你三個及住嗰邊，有人出嚟就跟住佢哋啊。Yes, Madam。嚟踎低啊！食下西北風先啦。我哋呢一次係用時裝嚟掩飾古董文物，以一個表演嘅形式運到去日本同埋美國。咁海關呢？呢一層我哋都諗過㗎啦，應該就冇問題。海關方面對團體嘅活動係冇咁注意嘅。我將呢件事話俾伊雲士先生知。至於交收方面，伊雲士先生亦同意我哋嘅辦法，2000幾萬都係以現金喺香港交收。楊生，就咁決定啊！楊生，楊生，楊生，你冇嘢嘛？邊個有臭狐？唔係我啊。香水味啫嘛。有臭狐嘅，行出嚟！對唔住啊，有啲傷風。唔係我，唔係我。仲捉你唔到？屍臭味，扮鬼扮馬。
楊生，你冇事啊嘛？行開！楊生，楊生，楊生，楊生快用掉啊！打幫手！撳住佢！楊生點啊？楊生你點啊？你有冇見到佢啊？邊個佢啊？快圍住我，手拉手嚟啊！大家叫人氣重啦嚇！做咩啫？出翻院咩事啊？大家叫人氣重啦！快啲！精神啲！人氣重，人氣重，人拍鬼3分，鬼拍人7分。阿輝，快同我攞個鑊出嚟！攞到咩鑊啊？去啦！係屎啊！邊個度屙屎？係你養嗰隻黑狗仔啊，楊生。冇啊，楊生，有 shot 嘅，你玻璃鑊邊度有鑊撈㗎？又係喎，真係冇鑊撈喎。聽我出車度。開車門！啊！哎呀！你見唔見到佢啊？喂，睇下佢哋啊，喺度搞乜鬼啊？楊生，我唔玩啦，我而家想唔玩都唔得啦！阿任，咩事啊？快啲用槍指住佢個頭！我玩，唔係嗰度啊！咁喺呢度，喺呢度啊！邊啊？哦，呢度啊！我最憎係用槍指住我頭㗎啦！你有冇生過仔啊？冇啊！你有冇大姨媽？冇啊！你有冇着底褲啊？快除佢嘅絲襪啦！真係過分。攞到啦，楊生，攞到啦，楊生，絲襪啦，楊生，攞到啦，楊生絲襪啦，哎呀，喂，楊生絲襪啦，攞到啦，楊生，監獄啦！你睇唔睇到啊？睇到，你大家陸東拳啊嘛，哦，睇到，楊生，睇唔睇到啊？睇唔睇到啊？
事要交代你。哦，交代。哦。交代嚟啦！楊生，交代啊！楊生，交代啊！頭先擦個屎㗎，交代。快過嚟幫手撳住佢！快啲！咁喺度做緊山地舞，嚇唔似喎。你睇唔睇到乜嘢啊？唔通一定要掂過呢粒珠先睇到佢？咁實，仲睇唔到？睇到啦啩？睇到啦啩？睇唔睇到啊？嚇，仲睇唔到啦？睇唔到啦嘛？喂，Madam啊，裏邊好似有啲古怪噃。係啊，我哋入去。出嚟啊！喂，你搞乜鬼啊？出嚟！出嚟啊！出嚟！出嚟啊！啊？又係你哋？你嚟做咩？哦，我見你哋又咁熱鬧咯，咪入嚟玩下咯。喂，你哋係咪開 party 啊？一齊玩啦！呢粒瘟神奇珠跟得我唔緊，好送俾你哋。你哋玩得咁開心啊，唔阻住你哋，我哋走先。唉，你唔使講啦，邊度嚟邊度走啊嘛，我識晒路噶啦。誒，呢次唔使走後門啦，行正門啦。係啊，唔使死人尋到路啦嚇，唔該晒，唔該晒你嚇。喂，唔係我噶 Madam 啊，咩嚟㗎？唔好理啊，翻去先講。你食湯圓趁熱啊嚇，啱啱煮好㗎咋，仲有2碗。邊度嚟嘅咧？喂，唔好搞隻碟啊，住板㗎啦！懶緊張咁，而家興雷射㗎啦，你仲當呢啲嘢係寶咁？不如我幫你抌咗佢啊！隻碟啊！好彩冇爛到喎。如果爛咗啊，婦女都冇得做啊！你咪喐啊！我唔理你係人定鬼。你做喐嘅，我就開槍㗎啦！嚇！黐線㗎，做咩打爛老豆嘅金魚缸啊？衰！一叔啊，有鬼啊！哎呀，邊有鬼啊！哎呀，撞鬼咩你？無端端打我，仲喺度跳舞添啊！快
快啲走啦，有鬼啊！你冇埋嚟啊！我有十字架㗎，嚟啊！話鬼叫！嗱，等我嚟啊！你唔使驚啊，等我扶咗出啦！死啦死啦，佢唔怕㗎，咁點算啊？死啦死啦死啦！喂喂，做咩啊？喂，你放燒屋啊？喂喂，等我嚟幫手，我有啊！哎呀，冇眼睇啊！哎呀！唔係呢啲啊，攞咗我咗啦！死都冇啦！掟佢都死啦！佢埋嚟啊！佢冇埋嚟啦！冇埋嚟啦！快啲啦！快啲啦！喂，你搞錯咗啊！搞錯咗啊！你冇埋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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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嚟啊嚟啊！等我嚟啦！打死你！打死你！死個先！死個先！打死你！打死你！打死你！死啊！死啊！死啊！你做咩打我花啫？對唔住啊，一叔，我唔係想打你噶。哎呀，我條頸啊！維山啊！
做鬼都做得衰過人㗎，追住我，追到我尿都瀨埋喎。喂，你點解喺度㗎？我咪俾佢追到嚟㗎咯。頭先你知唔知啊？頭先我揾老友葉沖涼啊，點不知佢而家喺邊啊？我唔知啊，閂埋道門先。咩大啊？嚇死我啦！我匿喺櫃入邊都俾僵屍揾到啊！你兩隻嘢走咗去唔理我喎，仲話走？我俾佢追到嚟呢度啊！喂，你都係啊？係啊，我又俾佢追嚟呢度㗎。喂，Madam啊，呢度咪楊威間船廠？係喎，咁就啱啦。我哋不如四圍抄下，睇下有冇料到啦，好嘛？好啊，好啊，好啊。今次呢排科唔錯，我相當滿意。不過爭咗粒青碧珠，唔使擔心，程碧珠冇問題，我遲早會交俾你嘅。入咗嚟啊！又係你，楊先生，等我嚟。好力啊！對唔住啊，我打錯地方添。我都唔知自己做咩㗎。死啊！一個都唔可以放走。Shit man, you hit me. You're not a gentleman. 我冇啊。變咗，我仲未拍寫真㗎。梗係買棺材唔知訂，我嘅生意你哋可以破壞得嘅咩？擋我財路嘅，我一定要殺。你係霸王花，抑或係豆腐花？任何人唔可以阻止我哋嘅交易嘅，伊雲士先生。佢哋呢？我有辦法。
有菜。有火啊！哎呀，死啦死啦！不如啦，好大火啊！係啊，死啦！我今次實變燒豬啦！喂，上邊咧？喂，向空發展咧！啊，發展！喂，哎呀，你鉗住我點上去啊？不如腳硬腳啦！好咧，嗱，我上去先啦！我上手辦法救你啊！你上啦！你仲有老豆，有叔對我又好，你唔死得噶！快啲啦，我頂唔順啦！救死啊！快啲啊！快啲啦！我真係頂唔順啦！救死啊！放開我用繩殺佢啦！再發佢！你哋幫手撳實佢啦！捉實啲啊！唔好鬆手啊！要焗死佢為止啊！再發佢啦！我老豆講嗰篇嘢係佢個身世嚟嘅喎，咁點啊？嚇！有辦法啦，你快啲扮皇帝啦！佢淨係聽皇帝講嘅啫。我都未做過皇帝，點辦啊？哎呀，做啦！又係我，快啲啦！做啊做啦！做皇帝我在行，我做皇帝比人強。現在我將繩子下，命你去將奸臣拿，將公贖罪免你不死，再把那城壁之賜給你。你只去捉晒啲奸賊，將功贖罪，免你不死。真係得咗喎！我哋快啲去搬救兵啊！楊生，所有股都上咗船啦喎。呢啲錢係你嘅，
不過呢啲唔俾得你。點解？清碧主唔喺度，呢啲錢唔俾得你。但係程碧珠楊生你好有辦法。冇清碧主，我要錢嚟攞去。咪住，瘟神邪珠，你講咩？清碧珠唔喺度，啲錢我攞翻。而家唔係我哋打交嘅時候啊！係唔係 UFO？ 唔係，中國僵屍。僵屍。呢好嘢。哎呀！哇！哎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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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醉拳都未驚你啊！我要見到你永不超生。哼，任何人都唔可以擋我財路。而家錢係我嘅，貨又係我。喺邊度？邊度？喺度，唔喺呢度啊！過嗰邊睇啊！唔知曾昌點啊？朕已經賜佢不死啦。
唔好埋去啊！嗰啲嘢唔知有冇毒㗎。咩豆？擺佢啊！呢啲邪嘢嚟嘅。嗯，唔該。唔該。希望以後都唔好再發生啲咁嘅事。